程序八，畢業生傳光禮。今日我好高興能夠代表高班嘅畢業生領取畢業證書。而家我哋唱一首生命如光歌，希望將一點點嘅光傳播開去，照耀整個世界。多謝各位，謝謝各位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請全體畢業生退席。黃老師啊，你覺唔覺得頭先畢業生唱歌時候嘅畫面好靚啊？小朋友手上嘅燈光就好似夜空嘅星星一樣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小朋友為我哋獻唱嘅歌曲叫做《生命如光歌》，當中嘅歌詞好有意思㗎，就係講緊小朋友求天父使佢哋能夠